哇，一個掣全部開晒。因為呢一度咧成屋都係智能家居嚟嘅，今次屋主咧佢自己去佈線啦，我哋幫佢配合翻啲燈掣咁樣。首先咧我將成間屋嘅燈開晒先，哇，一個掣全部開晒。今次呢個單位咧全部咧成屋玩晒智能家居啊！咁啊客廳咧我哋就用咗一個型格嘅設計啊，大家都會見到啦，好多灰色同埋好多雲石嘅飾面喺度喎。首先入到嚟右手邊呢度就係一個飯廳位置啦嚇，我哋喺牆身咧做咗一幅特色牆嘅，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羅馬動石嘅飾面板啦。而飯台咧屋主暫時喺度咧都係放咗一張4人餐台嘅，咁埋邊咧就有個餐邊櫃嘅，同樣地餐邊櫃呢個台面咧都係用咗呢一個同呢個呼應翻嘅一個羅馬動石嘅台面啊。咁啊埋邊有呢啲嘅電力路軌啦，咁呢啲就當然係我哋平時都幾常見嘅物料啦，係啦。咁呢個櫃咧做得比較深啲嘅，差唔多有成60 cm 嘅。點解呢個櫃做到咁深咧？原因係因為今次屋主咧放咗2個雪櫃嘅。咁廚房一個雪櫃啦，客廳一個雪櫃。咁今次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喺呢個位做咗一個放咗個雪櫃嘅位置，所以咧延伸到隔離入邊個櫃咧，都同樣地會做翻深啲嘅。咁呢個放雪櫃側板咧，我哋就用咗一個黑玻璃去做翻個反射，令到咧啲出邊啦一啲光啦可以引入翻入嚟間屋裏邊啦，同埋咧空間感都會大啲。咁好啦，咁啊講翻入門口左手邊啦，基本上咧今次呢個客廳咧大部分咧都見唔到牆身咁滯㗎啦，全部都俾一啲飾面板係包住嘅。咁我哋左手邊呢邊咧又用咗另外一款嘅雲石花紋啦，咁一路延伸過嚟呢度啦，就有個換鞋位置啦。咁呢啲都係經常我哋做一啲入門口嘅獅子櫃咧，經常會做嘅設計啦。咁今次屋主咧都係自己地做工程嘅。咁啊，之前都我哋有曾經配合過夾嗰啲嘢啦，之後佢哋就今次咧佢自己購入咗呢個單位啦，咁啊都第一時間去揾我啦。我哋主要係咧配合佢做翻晒全屋嘅規劃啦，同埋訂做傢俬嘅。因為上邊你會見到咧，我哋今次咧就唔係做到頂嘅櫃嘅，就做咗一個好特別嘅燈槽。平時大家見到燈槽咧都係白色啊，或者有陣時最多都係啲木色咁啦。今次我哋做咗一個深灰色，但係咧佢有少少絲絨質感嘅一個物料。咁唔使講啦，我哋正常做一啲圓角嘅櫃啦，呢啲位啦容易撞到一定係圓角啦。下邊鞋櫃啦，側邊呢啲就係 display 櫃啦，一路延伸過啲儲物櫃啊，埋邊呢啲位啊都係一啲好大量嘅一啲收納空間啦。咁今次屋主呢個咧非常之大嘅一部電視機啦，冇記錯應該係一部80吋嘅電視嚟嘅嚇。咁啊下邊咧就電視地櫃啦，呢度下邊咧都有少少心思位都可以講。上邊咧一定會有一個毛毛條嘅一個板啦，方便我哋走啲線上嚟個台面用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啲屋主就話我要下低咁樣開個門反落嚟，烏低身去抄裏邊啲嘢咧好唔方便喎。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趟板，咁樣拉出嚟嘅，係啦。咁佢裏邊有啲物料啦，而最方便嘅地方就係呢一度仍然係可以揭上嚟嘅。咁基本上其實你呢個都唔使拉出嚟，已經係可以去處理到呢度啲電掣啊、modem 啊、wire 一堆呢啲咁樣嘅線咧，全部都可以喺度處理嘅。咁講下個廳先啦。客廳呢個位置咧就梳化位喺呢邊啦。我哋後邊同樣地成個廳咧係見唔到牆身嘅，所以梳化後邊都唔例外啦。後邊做咗一幅雲石飾面嘅一個背景牆啦，而上邊同樣地都做咗個滲燈槽嘅。你再睇翻，其實兩邊咧呼應翻咧做咗一個拱形嘅。而呢邊咧嗰個走廊位咧，我哋就做咗個龍門框。龍門框咧即係話我哋呢個位咧翻翻個邊嘅，呼應翻兩邊都做翻一個弧形嘅設計嘅。咁咧成件事咧出到嚟咧就好一體化咁樣啦。咁成個客廳咧個設計大概係咁樣啦。咁啊，不如就我哋依家入去個小朋友房介紹下先。如果你屋企想做智能家居系統嘅話咧，記得同裝修公司講咧，一定要喺呢啲智能面板嗰度咧加翻一條零線，同埋咧後邊個位咧要預留足夠嘅空間去裝呢啲面板啊嚇。原本咧屋主收咗樓翻嚟嘅時候咧，中間幅牆已經打通咗㗎啦。咁今次我哋都諗住起翻幅牆啦，直接就將兩個櫃背靠背咁樣去裝兩組櫃咧，去到供翻兩邊去用，就唔需要做中間嗰幅牆啦。咁呢邊咧都係一張好大嘅一個書台啦。始終啦，屋主呢個女房啦，希望將台面大啲，咁同埋佢都有啲自己嘅收藏品啦。咁所以咧都有啲位放啲 display 櫃啊，譬如好似啲咁樣，下邊可以放到一啲其他裝飾物品啊，上面都可以放書啊，放其他物品都冇問題嘅，係啦。咁而呢度上邊咧個位置咧都做晒㗎，即係個 L 型嘅書台啦，再加 L 型嘅吊櫃嘅。咁而床呢邊啦，呢一張床下邊啦都有啲收納嘅櫃啦，樓梯級咁樣啦。而床呢度下邊咧都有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嘅。可以影一影下邊啦。今次咧其實我哋都慣常做呢一種設計㗎啦，就係話因為呢張床我哋要側埋一邊開門啊，咁要放嘢入去咧，通常油壓床咧中間都會閘住咗嘅，咁好難放嘅。所以我哋咧就做翻一個咧完全偷空晒嘅設計咧，但係最緊要咧個 support 我哋要做到，因為如果成個兜兜嘅話咧，中間冇支撐嘅話咧，又係日子落咗有機會會彎曲啊咁樣，咁所以我哋會注意翻個功能性啦，同埋個實用性同埋個襟用程度咧，呢幾個方面咧去設計。咁依家就不如睇下喺邊度仔仔房先，好嘛？
Okay, let's go. 好，今日嚟到仔房啦。仔房咧，成個房間咧都係以灰色為主嘅，同客廳咧都係好近似嘅。咁啊，入門口呢邊咧就因為間房都比較長身啲啦，咁啊所以咧就做咗一個大型嘅衣櫃啦，咁啊滿足翻佢放衫啊嘅收納嘅需求啦。咁而入門口左手邊呢度啦，都係一個高身嘅櫃啦。因為個房間呢個位置咧就唔係話好闊啦，咁所以咧呢邊呢個櫃咧都會做翻薄身啲嘅。咁裏邊都係啲儲物啊、收納需求啊嗰啲咁樣啦，全部都係一啲活動性嘅層板啊，就方便可以分門別類咁，可能放書啊、放雜物啊嗰啲都得嘅。咁下邊都係全部儲物櫃啦，延伸到過嚟呢邊咧，仔咧就有一啲可能細少少嘅一啲display 嘅嘢啦，要放啦，咁所以做咗一個咧比較薄身嘅一個玻璃櫃啊，咁台面翻啦，都用翻晒成個空間啦。咁呢個咧作為一個單人房嚟講咧，佢個儲物量啦，平時一個人獨處啦，可能中意喺度閱讀啊、溫書啊、做功課啊、打機啊咁樣，都可以喺度全部滿足晒佢嘅一個需求啦。好，咁啊嚟到個廚房位置啦嚇，咁今次個廚房咧就做翻一個 U 型嘅廚櫃啊，台面係用咗一種雲石紋嘅一個無縫石啦。無縫石咧嘅好處就係都唔使講啦，無縫石啊嘛，係咪就係無縫咯嚇？同埋咧，成件石面咧做咗出嚟之後咧係一體成型嘅，咁呢個係佢嘅好處啦。但係同樣地，可能個造價會比較貴啲啦，呢樣嘢大家要留意啦。一路延伸過嚟，呢度有1米嘅一個電力路軌啊，係啦，全屋都有呢啲好多啲智能嘢啊，比較近年流行嘅嘢咧，好多元素咧都擺咗落去。咁今次呢一度咧有少少特別啦，嗱呢度啦，首先係一個嘅電磁爐啦，電磁爐下邊咧一定會有個散熱位嘅。咁呢啲咧假櫃桶嚟嘅，因為咧呢個咧廚櫃咧都好得意㗎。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窗台嚟嘅。係啦，窗台位置居然可以做到，下邊其實就唔係櫃桶嚟嘅，流嘢嚟嘅，假開唔到嘅呢個係，因為佢其實真係一個窗台，咁上邊啱啱好有個位置咧，就可以將個窗台石咧就追埋過嚟呢一度，埋邊啲位啦，全部都封晒嘅，同埋因為呢個位咧佢都唔想話裝部抽油煙機喺度咧遮住咗個窗啊嘛，咁所以決定今次就唔裝抽油煙機係啦，咁成個廚房就非常之咁實用性啦，好多儲物嘅空間啊、櫃桶啊，係啊，呢盤星盤咧其實咧佢都有啲唔同嘅 function 嘅，嗱呢個我哋叫做台下盤啊，係啦。台下盤顧名思義啦，即係話我哋個盤咧係喺台面底下嘅。佢個好處咧就係可以，譬如話你平時上邊有水啊，有其他嘢咧，一撥撥晒落去啦，就唔需要話會驚啲水積住咗喺度咁樣啦嚇。哇，好靚啊水龍頭！依家參觀埋個主人房先啦。好啦，最後就嚟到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啦呢邊咧都係間房啦，不過咧講房之前咧講咗個套廁浴室先係啦。咁跟入嚟，唉，攰攰地坐下先嚇，穩陣啊！好，咁今次咧，我哋咧屋主咧，因為咧啱啱睇到啦，其實廚房咧就冇放到洗衣機嘅，洗衣機放咗喺邊咧？就喺呢一度啦。我哋去到移動咗幅牆啦，令到佢裏邊有足夠嘅空間咧，可以放到一個洗衣機之餘咧，埋邊咧亦都有一個好足夠大嘅一個企缸位啊。最後呢個主人房啦，嗱咁嚟到呢度咧，啱啱入門口位咧，左手邊呢個位置就係間房櫃啦。咁啊，裏邊好大量嘅收納空間㗎啦，已經有係啊。咁啊，下邊咧呢一度咧就做翻少少離地嘅設計咧，令個感覺咧就唔會話太過局促啦，即係全部都係櫃，因為都本身好多地方咧都做咗到頂櫃㗎啦。3間房用嘅木色咧都係一樣。上到嚟呢度咧，床頭都窄窄地咧，大概呢度有40至45 cm 度啦，就做翻一個床頭櫃。上邊咧稍為偷薄少少啦，就做翻一個 display 櫃啦。而床頭位置當然唔會嘥啦，成個床頭上邊咧都係會有好多嘅儲物櫃喺度咁啦，咁呢個位置都一定有儲物位啦，嗱幾大量嘅收納空間啊！咁今次呢間屋咧就介紹到嚟呢一度啦，都同時咧好多謝屋主啊，今次咁信任我哋啦，再加上咧屋主咧都俾我哋今次上嚟拍攝，咁屋主喺度咧梗係唔放過啦，係訪問下先啦，問下我想問下你咧，今次咧嘅裝修咧，成個裝修你最滿意嘅地方喺邊度咧？當然最滿意嘅就係成個空間感啦，屋企本身就唔算大嘅，但係完成之後咧，附落好多收納空間又多好多。又美觀又實用，多謝你啊！哦，真係多謝晒你咁用心嘅分享啊！都多謝你同先生啦，今次咁信任我哋啦。嗱，今次咧呢一間咧舊屋翻新裝修咧就介紹到喺呢度啦。今次嘅設計風格咧，唔知啱唔啱你哋咧？嗱，嚟緊我哋好多新完成嘅單位咧，陸續咧會拍片介紹俾大家嘅，記得留意我哋啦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今次呢度咧其實都好多難處理嘅位置，其實呢度上邊你見到好似好地地冇嘢咁樣，之前其實有條橫梁有條震喺度嘅。